1分鐘幫你了解自己滑雪到底啱唔啱。如果係諗住滑 ski 嘅話，即係雙板滑雪，其中一個好嘅方法就係你睇下滑完雪之後邊個位攰，甚至乎痛，咁就可以判斷出你做得啱唔啱噶啦。如果你攰嘅係大髀、膝頭對上啲嘅呢一 part 肌肉呢，咁好有機會其實因為你滑嘅時候後座咗。如果你覺得你嘅膝頭酸或者痛嘅，咁好大機會亦都係因為用錯咗肌肉去旋唔轉你隻腳，所以你隻腳嘅骨架排列唔係一個對齊嘅狀態，於是乎你嘅膝頭咬咗出嚟就承受好大壓力啦。咁正確嘅做法呢，其實我哋希望轉動我哋嘅大髀。如果你做得啱呢，其實你攰嗰 part 肌肉呢，應該係你嘅 pat pat 呢啲位嘅。所以點解滑 ski 嘅人通常 pat pat 都好靚？我都相信我 pat pat 都好靚，只係隱藏咗喺啲肥肉下面嘅啫。